你睇下，點解會喺呢度㗎？封信一直都喺我度。點解嗰日你唔交俾何之遠呢？佢自己都身有事，況且當日佢最大，多多攞出嚟都俾佢嚼埋。其實我就等一個機會，我要喺八府巡按面前將班狗官煮到一鑊熟。你係堂堂一名知縣，點可以俾一個秀才喺度放肆？我照直講㗎咋。佢話就算大人加埋我哋3個都唔係佢對手喎。我就睇下呢個宋世傑有幾大本事。呢度有封信，係喺事發之後，山西布政司寫俾何宇大人，我照版照本抄多咗封。頭先你話呢封信係抄翻嚟嘅，任你點寫得噶啦。我抄翻嚟嗰封經已轉交咗俾何大人，而家我手上呢封先至係真跡啊！對字啫啦，大人。哼，根據大清律例，凡係偷看公民者都要挖去雙眼，係咪啊，大人？係。冇玩，挖唔挖？唔挖，唔挖即係誣告他人，侮辱朝廷命官。應該勾脷根。我幾時有偷睇公文？即係話呢封根本就唔係公文，只不過係白紙一張。狗膽，喺公堂之上講大話，喺公堂之上亂講大話。根據大清律例，你應掌嘴50。送多2下個你點話？真嗰份公文，我當時偷咗喺呢度嚟。但我冇睇過啦，唔使挖眼噶。咁你知係盜竊公文係嘛？根據大清律例，你應重打100，充軍5年。宋世傑，爛命一條，預咗噶啦。你點可以一口咬定我話我行賄啊？實不相瞞，細佬估下嘅啫，喺公堂之上估下嘢。咁根據大清律例，應該判咩嘢罪名呢？冇罪。不如就將呢封信嘅內容大聲讀出嚟。若然我有估錯嘅，咁即係有損幾位大人嘅清白，實在罪該萬死。讀啊！喂，何大人唔啱你嚟。我跌啲嘢，我執翻佢先嚇。我等你啊！唔好啦，我有排㗎。又跌啦嗱，係嘛？大人你最公正嚴明，唯有請你代勞。各位同僚，我係讀，抑或唔讀啊？啱遲下先啦。好啊，遲下都好嘅，大人。推託。